阿姐姐，嗱，你又開緊車係咪？你好，你好。嗱，阿姐姐，我睇到你，我亦都睇到你嗰個視頻，同你攬埋一齊嗰個廣西嘅哥哥，睇唔睇得到？就係呢個啦，睇到。佢就大過你嘅，佢大你2年嘅，佢83嘅，你85年嘅，係咪？喂，咁呢隻哥哥咧，我聽到，我聽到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冇拎明年咪嘅喎，你使唔使拎明年咪啊？定係直接講佢啊？直接連佢啊？直接連佢啦。你直接連佢係咪？你同佢識咗幾耐啊？同嗰個哥哥。喂？舊年。哦，佢舊年5月份啊。舊年5月份到今年嘅4、5月份，都差唔多成年噶咯。你喺佢身上咧就使咗成萬蚊係咪？係啊。嗱，咁如果有識得法律嘅人，佢開頭同我講話冇。你講啊。佢開頭同我講話冇老婆嘅。然之後佢同你搞後尾咧佢就去到廣州嗰度同你搞埋一齊係咪？係啊。咁你有冇同佢陀過 BB 啊之類噶？冇啊。哦，多謝呢個朋友仔，你係一定要追翻佢係咪？但係你每次你嘅轉賬記錄咧就係嗱，阿姐姐，我睇到你嘅每次嘅轉賬記錄咧，你係咁嘅喎，姐姐。嗱，你等等我嗱，你每次嘅轉賬記錄咧，你都係20蚊啊、20蚊啊、5蚊啊、30蚊啊嗰啲嘅喎，50蚊啊、50蚊啊、13蚊啊嗰啲嘅喎。係嗰啲啊。咁你日日都有轉俾佢嘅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問題係你邊有咁多啊？你支出你俾我睇嘅，你輸咗萬幾蚊俾佢，但係我睇嗰啲好少嚟嘅啫喎，姐姐。你計下嗰度總數幾錢？嗱，你嗰個總數咧係，因為你成日都50蚊啊、40蚊啊嗰啲，因為你截俾我嗰啲咧，佢冇呢條數咁多嘅喎。支出930，支出2700，支出1035。嗱，10月份係345。891，1000幾。嗱，1月份3000幾咁多咩？係啊。唉，嗱，你咁樣啦，我幫你打過去問下佢啊，好唔好？好啊，你閉我咪先啦。唉，嗰個姐姐又唔尊重我，鬼殺咁嘈。我打一次電話俾佢啦。喂啊，哥哥啊，喂，喂啊，姐姐啊，係咁樣嘅，你個老公，你有乜事？你又同我老公話啦，你同我話冇，都與我冇關噶，你同我老公話啦。唔係，係咁樣嘅，因為佢嗰個姐姐話你打電話去話佢，佢係唔知道你個老公係欺騙咗佢，佢咁講。欺騙到佢早都識，佢早都識，我老公有老婆仔女啦。佢話佢唔知道咧，佢就係話唔知道。5個細蚊仔，佢又嗌人哋買戒指乜嘢送俾佢，我20年嘅夫妻感情都唔有佢咁過，我又冇得過，我又冇得過。即係你老公乜嘢都冇買過俾你嘅？冇有。哦，咁佢半年之後乜嘢都買俾佢，我冇有。佢買我個大女18歲。你生咗幾多個小朋友啊？同佢5個。5個小朋友啊？5個小朋友，廣西嘅，我哋廣西個家陪都基本上都3個以上嘅。咁呢個哥哥咧，佢有冇乜嘢㗎？呢個哥哥佢有冇為呢頭家盡心盡力過啊？你嗰個老公啊？同甘共苦咁多年，難得咁多年過來啦，而家佢識咗嗰個女人之後，乜嘢都為佢着想。即係個女人為佢着想。我老公為嗰個女人着想，乜嘢都為佢着想。你老公為佢着想啊，但係呢個姐姐咧，佢發咗好多條轉賬記錄，每日咧都會轉幾廿蚊俾你個老公噶喎，佢。我唔知呢啲，我唔知喎，我唔得使噶，唔係我得使噶。咁你老公要唔要回歸家庭啊？而家？咁我點知佢啫？出邊嗰個成日老公都叫埋佢啊！我10幾20年嘅夫妻感情，我都係記得係叫我阿華姐啊。哦，佢叫你華姐，佢叫出邊嗰個咧叫親愛的係咪？叫老婆。叫老婆啊？
所以你好嬲係咪？所以你先至揾嗰個女人嚟話下佢嘅啫。我梗係嬲啦！我10幾年你感情，我戒指都冇啊！佢先識咗嘅都冇1年啊！咁然之後，你個老公咧就不斷付出俾佢，係咪？呢啲我唔知，因為一人兩地，我又唔跟住佢，我屋企湊細蚊仔。你喺屋企嘅，你而家係咪？我喺屋企湊細蚊仔，我個細蚊仲有我個細嘅，仲係讀幼兒園。咁點算啊？我問你咧，你個老公咁樣嘅行為，佢會唔會攞家用翻嚟俾你先啊？我就係嗌嗰個女人退出，佢話唔退出啦。唔係嗰個女人咧就話佢俾嗰個女人，你點知佢點話？佢話我老公要喺廣州租樓，咁樣對我話，佢都係想請人哋老公請到頭上啦，即係想請人哋嘅。你咁樣好唔好？你入嚟，你好唔好？我同你批下佢，我同佢。我幫我細蚊仔沖涼，你我冇得閒，我同呢啲城市人咁清閒，一日到黑都係去邊度玩去邊度玩，我冇做冇得約啊！阿弟弟幾時沖涼？如果佢沖完涼嘅，我幫你勸退佢，叫佢離開你老公，好唔好？成日都話，你老公唔肯離開我點算？你唔拎離開人哋先係真噶。我而家問你，你想唔想你老公離開呢個女嘅？我梗係想啦，你知唔知？我知道呢件事之後，我瞓唔着，食唔落啊，頭成日都係重地。以前我都唔係咁啊，冇錢我都唔係咁樣啊。以前我都係一個比較開朗嘅人噶。而家你今年幾大啊？阿妹妹，今日先30幾咯。你先至30幾歲啊？梗係啦，我結婚早啊，我大你18歲啦。哦，你80幾年嘅？嗯。我話你80幾年嘅。80幾啦。你咁樣好唔好？你同個小朋友沖完涼，你入嚟你可以搜索一下抖音嘅小圓姐姐入嚟，我幫你勸退呢個姐姐。你個抖音我都經常睇啦。哦，你經常睇我抖音嘅原來。我有時刷到，我唔入都得，我就睇到呢啲落屏呢啲，我就聽下啫。我真係小圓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噶，我係真正嘅小圓姐姐，我冇講笑噶。我呢個係一個大。把聲我知啦，今朝我聽你把聲我知啦，因為我炒菜，我唔得閒接你視頻，我咪吸機咯。我明白嘅，你同阿小朋友沖完涼，你入嚟睇睇，你唔連上嚟你都好，你入嚟睇睇，我連埋你老公上去，我勸退你老公。睇下咯，睇下我得唔得閒咯？我嗰個未寫咗呢邊。真係好難啊！我都好難受啊！阿姐姐仔，我見到你個老公咁樣對你，你同佢生咗5個小朋友，真係好難。我打下電話俾你老公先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你沖完涼先啦，你幫佢沖完涼。我而家同呢個女嘅傾下先。咁你哋咪傾咯，我唔得閒而家。你入去聽聽下，我真係小圓姐姐嚟噶，唔係講笑啊吓。我諗唔到咧，我一講嘢嗰個姐姐咧就認得出我把聲啦。我真係諗唔到。喜訊之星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匿名？唔好你可唔可以而家唔好閉咪？你而家我可唔可以同我傾下偈？喜訊之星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傾下偈？喜訊之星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傾下偈？你而家唔好閉咪。哦，我關嘅，原來個咪，唔好意思。嗱，喜訊之星，你聽唔聽到？呢個姐姐咧，佢係一個比較淳樸嘅女人嚟嘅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聽到，你聽得到？咁你嗌個老公還翻我轉俾佢嗰啲錢就得啦。咁呢個姐姐佢亦都講過，係咪？即係你啱先都聽講嘅，你啱先咧，你係唔願意去放手嘅對呢個男人。咁佢還咗啲錢俾我，咪可以放手咯。咁佢話佢都有付出俾你嘅喎，呢個男人都會有買嘢俾你嘅喎，買個戒指俾你嘅喎。係佢自己買俾我嘅戒指，唔係我叫佢買嘅。嗱，好啦，咁佢自己買俾你嘅個戒指，咁你聽唔聽得到？佢同佢結咗婚咁多年啦，佢一隻戒指都冇，同佢生咗5個化骨龍。咁你每日轉50蚊、30蚊俾你姐姐。你講。依家嗰條數你嗌佢計俾我就得啦。咁如果佢唔計俾你咧，你點算啊？我問你。咁你咪問下個老公點算咯？係佢開頭同我講我冇老婆喎。咁問題係佢都有付出俾你啊嘛，咁即係點講咧？情出自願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你問下個老公點算先啦？嗱，我又打個電話過去啊嗱。叫阿玲係咪？凌欣濤啊！
阿凌哥啊，我係阿小圓啊，我今朝咧有連過你嘅，咁我同你嗰個你都知啦，你個老婆一聽就聽得到我聲音啦，咁我叫小圓，你可唔可以入嚟咧？因為你嗰個商號咧入咗我直播間，阿哥哥，佢 cut 咗我線喎。哦，咁你就嗌個老婆問下個老公點辦咯？咁有咩點辦啫？咁佢個老公如果佢唔肯俾你嘅，咁點辦呢？咁咪嗌個老婆勸個老公俾咯。有冇人連上嚟同呢個姐姐傾下偈啊？嗱，我再打多次俾佢。你等等。嗌個老婆，佢依家個老公依家喺個老婆隔離㗎。我幫你解決咯，好冇？你講我幫你解決。你講。我問下你，你呢個咧每日咧有50蚊，有30蚊，有10幾蚊，有幾蚊呢啲咧？嗱，我問你，呢啲係咪買餸錢嚟嘅？答住。你講啦，喜訊之星。你俾嗰啲幾廿蚊係咩錢嚟㗎？係佢叫我準備佢買飯食啊，嗰啲錢咯。買飯食點會幾蚊會買到飯食嘅咧？唔係啊，有50蚊㗎。有50蚊㗎，有時有40蚊㗎。我想問你，你哋之間係咪同埋一齊住嗰種同居關係，定係耐不耐聚埋一齊打9針嘅？係佢原先話俾我知冇老婆㗎。人哋問你答乜嘢咯？好啦，唔好話人哋5個細路啊，咁陰公，你成日逼個女人做乜鬼嘢啫？我問你就答啦。你講啊，你覆覆人哋啦，妹妹，你覆覆人哋咧？搞唔搞啩？你有冇同佢同居嘅？就係耐不耐行埋一齊嘅？搞唔搞同埋一齊啩？主要佢講乜嘢？我聽唔明。佢話佢久唔久同埋一齊。久唔久耐不耐？阿姐姐仔，我問你，佢有冇買過嘢俾你？有冇大件物品買俾你？買個金戒指啊！買個金戒指啊！嗰個姐姐啊！我而家問佢睇佢買幾多？係買咗金戒指。仲有呢？仲有冇啦？就係一隻金戒指。金戒指幾克啊？依家啲金幾貴啊？價值幾錢？1.9克，1.9克。1.9克即係幾錢啊？冇其他啦。1.9克係咪薄到不得了？點樣戴啊？點樣戴？我問你。2400幾咯？2000幾蚊一個，嗰陣時最貴買噶嘛。喂，咁其實咁佢有冇平時有冇請過你食過飯啊？嗰隻嘢啊，嗰隻靈哥啊？好少啊。呢個十字條點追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佢嗰啲幾蚊啊、幾廿蚊嗰啲咧，我同你講啦，幾蚊嗰啲咧，你問佢係咩錢，佢就話買飯食嗰啲錢。我同你講咧，佢嗰啲擺到明嗰啲咁散嘅數係買餸錢嚟㗎，幾蚊買唔到飯嘅。我講一句，阿姐姐，你都係人之中嘅無賴嘅，多謝金吉仔。咁樣都要攞錢啫。唔係呢個姐姐咧，佢係點樣咧？佢係覺得呢個男嘅佢呃咗佢，一開始咧佢明明你講俾我冇老婆嘅，點解你要呃我咧？我有心同你喺埋一齊嘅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阿姐姐。係啊，嗱佢咁樣都係啱嘅，但係嗱我同你講，你咁樣講都係啱嘅。咁點解咧？你呢個電話會打到佢老婆頭上去咧？關佢老婆鬼事啊？你唔覺得佢個老婆好陰公咩？湊住湊住5個細路嘅咩？唔係你聽我講嗱，你聽咗呢件事啦，咁你又知道佢老婆咁啦，咁你都仲要攞翻你話一皮嘢，咁我當幾千蚊嚟。減翻嗰啲金，咁你都仲要攞錢，咁你都仲唔係無賴？我問你啦，咁如果呢個男嘅唔要佢老婆，佢同你喺埋一齊，咁你願唔願意同佢老婆同呢個男嘅喺埋一齊？我問你。可以啊。咁我問你啦，冇可能㗎，人哋有5個細路啊。嗱，我問你阿妹妹，我問你，你做得出手咩？人哋5個細路。佢有5個小朋友㗎喎，佢有個小朋友仲未讀書㗎喎。咁如果你話你可以同佢喺埋一齊，佢個老婆唔要呢5個細路哥，俾晒你養，你養唔養先？其實小婉唔係咁噶，其實佢專登打俾佢個老婆噶，話俾你知啊，唔係為咗。水長輝，你等我1分鐘，咁你要唔要先？因為佢5個小朋友，我係佢老婆，我先至30幾歲，我好難受噶喎。個老公而家咁樣，如果俾你個老公係咁樣，你會點算？咁就唔要。係啊，佢唔要噶啦，嗰5個小朋友我30幾歲，你同佢結婚，呢5個細佬哥俾晒你養，帶晒去白雲區。我唔同佢結婚喎。咁你唔同佢哋結婚，你同佢喺埋一齊，咁就等於對唔住佢老婆噶咯喎，妹妹。頭先佢個老婆話，佢個老公自從識咗佢之後，同佢買又買呢樣，又買戒指，又買其他好多嘢送俾佢嘅。佢唔係單止買咗個戒指，仲買咗啲乜嘢啊？你話俾我聽，仲買咗啲乜嘢送俾你啊？就係戒指咯。佢老婆話：你成日叫佢買嘢送俾你噶。你可以問得個老公。咁有冇錢轉過俾啊？姐姐仔，我問你，有冇轉過銀紙俾你？
每日都有轉。唔係啊，佢有冇轉俾你即係大數住啊1、2千啊嗰啲有冇轉俾你？你哋唔好出聲住，阿姐姐你可唔可以揾個靜靜地嘅地方啊？你嗰度好嘈啊！你打俾嗰個，你哋唔好出聲就算啦。阿寧哥，阿小圓，寧哥，小圓，你聽我講啦。你等我1分鐘，我打通阿寧哥啊！可能單間唔係個版本，可能銀紙可能會有。你講。嗱，你問佢一個重點，佢嗰啲錢點解會有50蚊、有10幾蚊、有幾蚊、有3、4蚊嗰啲錢？嗰啲錢係咪每日嘅買餸錢？大家一齊同居買埋嗰啲買。係咪每日同居一齊食嘅嘢嚟㗎？嗰50蚊嗰啲，佢講咗啦，係嘛？阿長邊個姐姐呢個喜訊之聲一齊食㗎，佢自己食㗎。佢自己食㗎。唔係姐姐，我問一問你一個問題。我問你點解嗰個男嘅會每日問你幾蚊？佢啲錢係咪放喺你度啊？佢點解會每日幾蚊？我問你3、4蚊都有，嗰啲係乜鬼錢嚟㗎？你答我。佢冇錢食飯嗰時咧，就發2個喊嘅表情，即係叫我轉錢過去俾佢。唔係姐姐，你答我個問題咧，佢有冇轉過銀紙俾你啊？即係1、2千啊，或者2、3千嗰啲有冇轉俾你？嗰啲冇俾，即係就係一隻戒指，就係一隻戒指，即係冇其他嘢啦。冇其他嘢，其他嘢全部都係佢叫我轉俾佢多。到時等阿上嚟嗰陣時，90度轉告嗰陣時，你好麻煩嘅喎。最正嘅喎，而家冇，唔係啊，得你一個人講嘅喎。你哋經常會唱 KTV 嘅喎，同埋呢個男嘅係咪？係啊。邊個出啦啲錢去 KTV？肯定佢個男仔啦。邊個出錢嘅個 KTV？喜訊之聲嚇？100幾蚊梗我出啦。即係唱 KTV 由你出嘅100幾蚊。係啊。100幾蚊都要你出，你都要嘅，我唔明白你哋咩心態啊，姐姐。咁個男仔冇錢嘅咩？嗰個男嘅有5個仔女嘅。我知啊。我知係假設佢咁，你而家個男仔冇錢嘅咩？你同佢咁佢入邊有咁多個男仔，嗰幾個都係你男朋友嚟㗎，係咪啊？冇錢啊！親戚嚟㗎。親戚啊！你將佢介埋紹俾你啲親戚識啊！將呢隻嘢。係啊。咁你啲仔女接唔接受呢個契哥啊？我個女唔接受咯。你個女今年幾大啊？5年級啊。嗱，咁妹妹，咁你個女，阿姐姐，我叫你一聲姐姐，你大過我，咁佢又唔接受，你個女又唔接受佢，咁佢又有5個小朋友，你哋根本冇可能喺埋一齊嘅。咁呢啲咁樣，你當鴨字料咁樣算數好唔好？因為我打電話俾佢，你係想俾個解釋你啫，想佢係咪？我話俾你聽，你根本都追唔喐。係啊，你就係想連，你幫我連咗上嚟。你咁樣啦，你個戒指你退翻出嚟啦，咁咪大家打翻和煲啦，嗰條數睇下沖減翻幾多啦。唔好出聲，你嚟我睇下打唔打通佢電話。所有錢都攞埋嚟計咯。不如你叫佢打埋。嗌咗你黑名單啊，個老公。啊？個老公嗌咗你黑名單，你個老婆響個老婆隔離啊。你唔好成日揾佢老婆麻煩啦！你哋嗰啲咁嘅嘢關人哋鬼事咩？唔係阿小圓，你唔使揾佢嗰個男人啦，個男人佢唔覆你就唔會唔覆你噶啦。嗱，我睇下，因為你聽過啱先啦，你睇下佢聽唔聽到啦？佢應該唔聽噶啦，聽就聽入嚟啦。佢唔聽啊！佢逃避啊！佢逃避啊！姐姐，佢逃避。咁你叫佢點樣俾你啊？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你想去面對，你覺得你好有道理嘅，你行訴訟啦。阿小圓呢度救唔到你噶。訴訟點做啊？如果你覺得你好有道理嘅話，你覺得呢個證據啊道理全部企喺你嗰邊嘅話，咁你就去起訴就得噶啦。唔係啊，佢冇拉我，冇拉我，佢就拒絕聽我電話啫。你聽我講啦，法官會點樣判咧？大概你哋嗰條數就將佢全部加起身嚟除以2，多除少補就係咁樣啦。因為只有咁樣講得清嘅啫。好難嘅，佢全部我睇過嗰啲轉賬記錄啦，全部都5蚊啊、50蚊啊、10幾蚊嗰啲，追唔到啊！ 5蚊、10蚊、3蚊、4蚊都有嘅。你話俾我聽嗰啲唔係買菜錢，你仲話俾我聽嗰啲唔係買菜錢，仲話食飯錢，食飯買個快餐有幾蚊雞嘅咩？有2、3蚊，有3、4蚊，我都唔明白。唔係咁樣嘅，唔係咁樣嘅，佢有10幾蚊，有50蚊嘅，好多都有50蚊啊、30蚊嘅。講緊大話喺度，佢話俾你知。點會講緊大話啫？點會講緊大話啫？小婉，你話咩啊？佢話依家個姐姐真係講緊大話。你唔聽乜？你講。你行訴訟啦，如果你覺得好有道理嘅，上嚟幫唔到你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喜訊之聲，如果你係行訴訟嘅，咁你要俾錢律師嘅喎，咁律師費要幾多錢？你萬幾蚊，你最起碼你要俾好多錢嘅律師，咁你覺得有冇意義去打呢場官司？
咁我自己去揾律師得啦，我自己去揾律師得啦。係啊，你去咯，你去咯。唔係啊，阿姐姐，我建議你算數啦。我見到嗰個女人真係好慘嘅。我自己去揾律師得，我揾個直接揾唔使喺度威脅啦，你去啦，落線啦。喺度扮嘢，嚟嘅。太夠氣，講大話嘅。我建議你算數啊，姐姐。話俾你聽啦，你咁嘅文化仲揾律師？咪吹水唔抹嘴，喺度威脅人哋，咪啊喺度講去搵啦邊位過信你啊？即係其實做女人係咪你何苦會去為難一個女人咧？係咪先？冇錯啦你唔覺得人哋好慘嘅？冇錯真係夠5個細路，我老公仲要咁唔生性，係啊，再你俾人呃咧，你聽我講，都係啊！你都嘆咗人哋嗰啲狗針咁多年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你等等我睇，其實佢哋連咗上嚟啊，睇下係咪佢哋嚟啊？喂，倒數第一咪，喂，小燕姐姐啊，係你係咪嗰個姐姐唔似嘅？唔係啊，我係嚟講嗰個小三嘅。啊，你好，你揀小燕姐姐啊，佢確實係要追嗰隻老公嘅前年，人哋老公嘅前年追完大婆年，你就叫大婆上來教阿大婆點樣追翻佢自己嘅錢，教牽大婆上來，佢要追啊嘛，佢要錢啊嘛。你贏你有嘅價值，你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嗰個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佢太太？唔係，唔係，你又點嘅？你又我想嚟評論㗎。啊？你又講下姐，你講。我唔會同呢個人呢個女性講嘢啦。我覺得佢根本就係出嚟揾食嘅，佢慣性揾男人，然後搞人哋屋企個老婆。擺明就係啦，去 KTV 唱 K。擺明啦，有咩理由佢依家揾人哋嘅老婆？點解要揾人哋老婆？有咩目的？係佢揾佢老婆揾你先嘅定係你揾佢先㗎？阿姐姐仔，佢老婆打電話俾我先嘅。你一抵死啊！我話俾你知。係佢老婆打電話俾佢先嘅，你哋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小袁，我又同你講啊，我又唔係咁信嘅啫，因為咧佢之前佢就係講佢對佢自己咧有利嗰方面，佢從嚟都未有講過嗰個男人送過一隻戒指俾佢，係佢講話2000幾蚊嘅啫，但係依家係咪2000幾蚊嗰隻戒指仲未知道嘅，佢之前佢都未講過嗰個男人送嘅嘢俾佢，冇錯但係咧呢個女人即係嗰個男人個老婆講嗰句説話，佢話佢成日叫嗰個男人送嘢俾佢嘅，佢依家淨係認咗隻戒指。你我打多次電話啦。嗰啲嘢，叫佢老婆上來教佢點追翻。唔好話追唔追翻先，我而家問問佢先。叫佢老婆查一查佢微信就知啦。要位踢我落去啊！還錢還做食嘅，假如係真係做食嘅，做錢嘅仲加響追翻人家嘅錢，人家有5個細路哥，人家老公咗。嗱，可能個小朋友喺度沖緊涼啊！我覺得就唔好搞人哋老婆啦，你已經好慘。人哋養5個細路哥，一老公我錢一分子都俾你使，人哋老婆分子都冇得，叫佢老婆上嚟喂啊，阿姐姐啊，攞返佢嘅錢。你係佢個老公係咪？你係阿玲係咪？你個女朋友連咗上嚟，佢話你買，你話佢話佢想你俾翻4000蚊佢，就同你分手。你覺得點啊？咁其實咧，你個老婆，你有冇顧及過你老婆感受啊？小袁，你問問佢有冇打錢俾佢啊嘛？咁你老婆而家係咪好難過啊？你有5個小朋友，如果你自己有5個小朋友，你仲走出去揾一個姐姐，咁你揾咗呢個姐姐，如果你同呢個姐姐喺埋一齊，咁你以後你個老婆同埋5個小朋友點算？你可唔可以連上嚟？你交代下佢啦，因為呢個姐姐佢亦都懵盛盛嘅。佢啱先我就講過佢，我話你老婆同你離咗婚，佢唔要呢5個小朋友，然之後你呢個姐姐同你帶埋呢5個小朋友一齊撫養，我問佢制唔制？佢話唔制。你可唔可以連上嚟？你可以匿名連上嚟，你俾個交代佢啦，因為佢唔甘心啊。小袁姐姐情感直播間，連你老婆都識得我。呢個姐姐我落去俾佢上嚟。你可以匿名連上嚟嘅，可唔可以？姐姐，佢可能入嚟啊，你等等佢啊。哦，你嗰度好嘈啊，你可唔可以尊重下我？然之後揾個比較安靜嘅地方，然之後我哋再傾啊。我今日坐緊車翻去。咁你約咗我連咪嘅，點解你仲坐緊車翻去呢？你坐緊摩托車翻去定係坐緊咩車呢？咁你幾時先至翻到呢1個零鐘頭啊，冇唔錯。咁你個零鐘頭嘅，我點樣去傾呢？你嗰度咁嘈。小袁，我問下你嗰個男嘅，其實佢有冇應承上嚟嘅啫？佢話佢而家查入嚟啊嘛。咁呢個姐姐應該係好中意呢個男嘅，你睇下佢連個頭像都係呢個男嘅同埋佢嘅乜嘢嚟嘅。我唔指責呢個姐姐先啦，我首先呢要批評下呢個哥哥先嘅，因為呢個哥哥呢，佢自己呢一腳踏兩船。佢開頭啊同我講冇老婆嘅。咁佢後尾有冇講你有老婆嘅？佢後尾有冇講？佢話個老婆走咗喺度，
後尾佢同我講過，佢老婆即係同佢冇登記走咗唔翻嚟啦咁樣。我想問下你，你同佢幾耐知道佢有老婆嘅？就係呢2個月。哦，就係呢2個月先至發現佢有老婆嘅。係啦。咁發現咗之後，你點同佢傾？嗱，我就同你講乾貨，就阿小圓姐姐啱啱講嘅問題，你要佢嚟都得，你養埋呢幾個小朋友，你唔制係咪？係咪？如果你制嘅話，咁你就攞走佢，我勸佢個老婆走人啦，真係嘅。係啊，我都幫你勸。但係話真係要裝個攝像頭喺你屋企嗰度咧，就監控住喎。你虐待小朋友即刻報噶咯喎，話俾你聽喎，揾社工上你嗰度喎。我聽個老婆講話，而家佢拉個老公離婚咧，就佢帶晒5個細路仔走嘅。點會帶晒咧？佢點樣啊？佢帶晒一個女人。一個30幾歲嘅女人，佢帶住5個小朋友，帶晒5個小朋友走。心好黑嘅咩？你個嘴巴，你真係點可以吐出啲咁嘅説話？叫佢真係其實㗎，我話俾你聽，小圓話你同佢好中意呢個男人，其實我覺得你嘅心真係好黑嘅墨斗㗎。佢一個女人，佢點樣湊住5個細路，帶住5個細路走？佢點走啊？你補幾百萬俾佢啊，姐姐？我問你，你補幾多百萬俾佢？佢連上嚟啊！你等等我睇下係咪呢個？唔係啊，呢個係阿菠蘿包同埋 Coco 嚟㗎。阿菠蘿包你好。係，我問下佢到底佢係咪連入嚟嘅咧？唔使問啦，小圓佢唔會上嘅，嗰個男人係個鵪鶉嚟嘅，逃避嘅。我打多一次先啦，我打多一次先。你繼續打啦，我同阿你咁樣，我問你嗱，小圓你打唔打得通都好，你問佢一句説話，嗰度有50蚊，又幾蚊，又10零蚊，你問佢嗰啲係乜嘢錢嚟嘅？喂，嗱，我哋咧，阿姐姐，你有冇聽到我直播間嘅嘢？你有冇入到嚟？你可以聽。嗱，你而家聽唔到。幫細蚊仔沖涼啊！哦，你而家因為你聽唔到我講嘢嘅，因為我哋直播間咧有萬幾人咧都為你而哭泣，為你而難過。我都知啊。你聽唔到我哋講嘢係咪？你有冇喺我直播間？我幫細蚊仔沖涼，教細蚊仔卸妝嚟啊！而家。你當時係咪同佢講過？你老公同你拜拜，你要同你老公拜拜，你帶住晒5個小朋友走係咪？佢成日都嗌我，佢話你同你老公離婚，佢話同點。後尾我就話離婚得，你幫佢俾幾十萬我，我制，我話你諗都唔使諗，你想供第三者嚟湊我幾個細蚊仔，諗都唔使諗。嗱，你聽到未啊？呢個咩知聲？佢話你叫你俾幾廿萬俾佢，佢帶幾個細路仔走啊！俾佢咁樣嚟湊我細蚊仔嘅。呢個姐姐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一針，呢個姐姐係一個好實在嘅人嚟嘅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姐姐，呢個喜訊之星，佢係咁樣講嘅喎，佢唔係話帶走晒5個小朋友嘅喎，你冇搞錯喎。呢門出嚟揾食嘅人，邊度講真話嘅咩？小圓姐姐。你冇錢，你冇喺呢度成日都嗌叫我老公先老公話嗌。其實佢嗰個老公係一嚿垃圾嚟嘅，講真話嘅。即係如果嗱，我同你講真係好垃圾嗰種超級垃圾嚟嘅，真係你冇辦法，你要諗住佢，佢要養幾個小朋友嘅，真係話俾你聽啦。證俾佢睇，然之後佢話用我老公嘅名字喺上面，我個老公嘅名字喺上面，你隻眼睇唔到嘛？佢呃咗你啊！即係所以你個老公係呃咗上邊嗰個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上邊因為佢話你係走咗嘅當時。我唔走。阿小圓姐姐，你講嗰啲話你就得咯。嗱，因為咧上邊有個人咧講咗爆咗粗，所以 cut 咗落去嚇。嗱，姐姐，你幫個小朋友沖咗涼，你中意咧，你可以入嚟我直播間。如果你可以聽呢個姐姐嘅，因為而家咁樣聽咧，我聽到你講嘢，但係咧你聽唔到佢哋講嘢，知唔知啊？你識唔識查我直播間啊？小圓姐姐，佢嗰隻出嚟做前嗰隻觀音婆，你講啲冇係真話噶。你可以喺抖音入邊查一查阿小圓姐姐嘅直播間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你而家查入去啦，好多人等緊你噶。你得閒咧？你幾點得閒啊？教我細蚊仔寫口狀，然咧佢呢2日你嗌佢老婆上嚟又冇用嘅，你嗌佢老公上嚟都有用。嗱，你先幫佢做好啦嚇。係啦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叫佢老婆上嚟冇用啊，小丸明唔明啊？佢老婆同住5個得嚟緊。佢老公話俾我知。你每個同佢沖涼10分鐘，要個鐘頭啦。嚟，每個同佢沖涼啊！嚟，佢5個小朋友，每個10分鐘都半個鐘啊，50分鐘啊！佢老公話乜嘢？阿喜訊之星，佢老公話乜嘢？佢老公同我講話，佢同佢老婆冇登記走咗，咁佢都嗱，你聽到啦，佢都攞，係真噶，佢都已經係攞咗嗰個證書俾你睇啊，姐姐，佢攞咗俾你睇，登咗記10幾年啦，個女都18歲啦，有5個小朋友，有個仲未上幼兒園。我而家問你啦，佢係一個咧好循規蹈矩、好平凡嘅農村婦女。
閉咗咪喎？姐姐，我問你，其實你有冇錢嘅啫？佢老婆話佢帶翻5個細路仔走，叫你賠幾廿萬俾佢，你制唔制啊？教佢大婆攞埋嗰啲錢翻嚟啦，冇使。咁咪咯，人哋個大婆頭先講嚟啦，佢話我同翻5個細路仔走，我俾你俾幾廿萬我得啦。唔係佢願意帶5個小朋友，唔係佢點樣，佢係要求你俾翻咁樣嘅錢佢先至會帶個小朋友走，而唔係話佢全部帶走晒個小朋友，俾咗個老公你。係冇錯，啱嘅，係佢係咁講嘅。而家我係想你叫個老公上交代。佢老公唔交代得到你啦，佢已經喺度逃避緊責任，佢唔想理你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佢仲有個機會咧，就遲啲佢嗌翻你，佢會同你喺埋一齊。然之後咧，佢又唔會拋棄佢老婆，佢要埋佢老婆，亦都要埋你，你願唔願意？咁冇可能嘅。佢就係一個咁樣嘅人，佢後邊咧佢可能會嗌翻你嘅，你自己打個問號。或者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唔同你再聯繫。但係如果你話我繼續糾纏嘅，佢俾唔到啲錢你，佢應該俾唔到你嘅啲錢。如果佢好窮嘅，佢有5個小朋友，佢喺邊度揾得5000幾蚊俾你啊？我問你，要佢大婆攞翻佢啲錢，叫佢大婆上嚟。佢係做五金㗎，佢做5金生意嘅定係打工啊？佢拉人哋打工㗎。咁佢拉人哋打工，佢如果佢7-8千蚊一個月係咪？咁啊，阿姐姐仔，我問，佢7-8千蚊一個月，佢要養5個小朋友，佢點俾得到你啊？啲錢點攞得到出嚟啊？佢老婆冇嘢做㗎噃。阿姐姐，我問你，如果佢有銀紙嘅，使咩你逐幾蚊、10零蚊轉俾佢呢？嚇，你答我咧。依家你就佢又唔係有身家係嘛？依家就係諗辦法叫個老公上冇咩好驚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去起訴啦。你啱啱唔係話你好唔好犀利嘅，連累到佢老婆嗰邊，直接揾個老公就係。佢唔聽啊，姐姐唔係話我揾啊，我聽佢聽咗個電話，佢敷衍啊，佢逃避責任啊，佢唔想面對你啊，明唔明啊？佢唔識得點面對你啊，你個頓閪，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妹妹，你而家小姐你知唔知啊？其實唔使講咁多啦，你同我講你夜啲就嗌佢，即係你嗌個老婆嚟嗌佢上嚟咪得咯，冇得好傾㗎，冇得好傾㗎。你啱啱聽唔聽到個好屌邊啊？佢喺度講話起訴佢嘅咩？姐姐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乜嘢？話連佢老公上嚟，咁佢願意連上嚟，依家佢都唔願意連上嚟，你明唔明啊？阿芝星，我想同你講句，你記唔記得我香港有個節咁佢會唔目會？私底下聯繫我解決咯？咁佢咪拉黑咗你咧？係咪？阿芝星，你聽佢我講。微信未拉黑我啊？咁未拉黑你嘅，你講啊，婆包。芝星啊，你有冇睇香港有個遊戲節目啊？最後就 Super 打和啊！佢睇過，佢都唔使咁啦，佢肯定冇睇過噶啦。爽過就算數啦，打和啦！你再係咁樣搞落去咧，佢老婆一間搞死咗一家5口，連埋你嗰個男朋友啊！你知唔知佢而家好抑鬱㗎？帶住5個死佬又咁樣，佢諗唔開之後咧，先就懟冧嗰5個，跟住就再懟冧阿梁仔福福話小蘭啊，嗰個膠原蛋白胎，跟住佢就自己再跟自己。你係咪想搞到你一係咁樣啦？如果你阿小圓，你聽唔聽到我講説話嘅？我聽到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俾個建議俾你啦。如果你覺得你真係好中意呢個男人嘅話，啱啱有人加咗我微信，我未接受佢，唔知邊個嚟嘅。你唔好理人哋啦。你聽我講，你聯名，你同你嗰個男人聯名，佢貸款貸幾廿萬出嚟，我勸嗰個女人讓個老公俾你，啲細路歸佢。冇錯，係啦，冇錯啦，歸個男人，嗰5個細路俾佢。亂乜鬼啫？你聽我講啦，亂乜鬼啫？膠原蛋白聽日發晒貨，亂乜鬼啫？嗰個姐姐佢白雲區嘅，佢自己都應該唔會好窮嘅。佢牌你冇匿名上嚟，佢就想引佬個，多啲人關注嘅，就係想做錢。你講個姐姐仔，你又冇錢，叫你俾幾廿萬佢養細路仔，人哋養個老公俾你，你又唔制，咁你即係咩意思啊？嚇？養個老公就養埋5個小朋友啊，俾埋5個小朋友一齊養啊！你話乜嘢？做錢老婆嘅意思唔係咁嘅。女仔呢個姐姐唔係廣西嘅，個男人廣西嘅。但係我聽嗰啲口音唔係呢度人嚟嘅喎。唔係啊，呢個上邊個姐姐廣西嘅，唔係上邊個姐姐本地嘅。嗰個呢個姐姐仔好似唔係啲聲都唔係好似。你咁樣逼佢啊，逼到人哋走投無路啊！你就嗰啲罪孽就喺你嗰度啊！我話俾你天會睇到㗎。你而家淨唔收手啊？你搞出揾律師睇下點。你揾咩律師啊？話你揾啦，你揾嗱，你去揾，由得佢揾。係啊，唔揾咧就唔得嘅，一定要揾律師。你知唔知寫一封律師信幾多錢啊？入法庭你知唔知要幾多錢？唔使啦，俾佢揾。嗱，我睇下呢個係咪嗰個男仔嚟啊？喂，其實呢個姐姐仔叔叔嚟嘅。我想講呢個姐姐啊，我想問下呢個姐姐你係做乜嘢㗎？小圓姐姐，小圓姐姐，係你好，你係佢太太係咪？唔係啊，我係左岸啊。咁你做乜鬼嘢左岸？
我翻咗我其實我真係有一個問題嘅啫，嗱，唔好長聽我講啦。其實我真係有一個疑問，我呢個疑問咧就係咧，每日50蚊，隔一兩日又幾蚊，又10零蚊，我始終都諗唔明白咯。點解佢一個廣州嘅人係嘛？佢點解呢度啲錢可以碎碎地可以碎得咧？即係你俾你啲仔女都唔會至於幾蚊咁樣俾。你唔係本地人嚟嘅咩，姐姐？你阿之星啊？佢唔係本地人。本地啊，外嫁女。邊度㗎？都話本地咯，我問佢邊度咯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寫一封律師信要3萬蚊嚟嘅香港。我俾你有咩理由人哋俾佢攞個幾蚊雞啊？咁你就算小娟打個電話俾我攞買嗰個20蚊男人一日唔上嚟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都係好似冤案咁樣嘅，話俾你聽。佢唔願意上嚟啊！啲錢點解會碎得咁交關嘅？你俾小朋友啲錢都會碎得咁交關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姐姐，我係廣州嘅，但係咧佢把聲根本上就唔係廣州嘅，我係廣州土生土長嘅。到時聯繫我，再約佢一齊上嚟啦。咁你好啦，咁你自己中意咯，你自己中意咯。唔係本地人嚟嘅呢個女人。你自己中意咯，如果佢到時候約你一齊上嚟咯，佢願意嘅話。唔係本地人嚟嘅。呢個直播間咧係好公平公正嘅。千幾蚊喺度糾纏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個男人唔會上嚟嘅。佢今朝咧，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今朝我插到你，我聽咗一陣，我就出咗去，因為我唔得閒。嗰個男人由一開始嚟講都喺度逃避嘅，你打咁多次，佢逃避咁多次，佢根本都唔會上嚟嘅。係啊，我打咗好多次啊，然之後嗰個女嘅，佢個老婆亦都好彷徨嘅，你睇下佢打電話，佢要照顧5個小朋友，佢根本都冇時間去搞呢啲嘢。唔係啊，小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再講一次咧，真係呢啲個男人唔上嚟，你講唔清楚嘅，嗰啲錢碎得好交關咯，4蚊啊，5蚊啊，10零蚊啊，50蚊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俾小朋友啲錢都唔係咁樣俾法，咁碎得咁交關嘅，冇錯。日俾喎，隔2日又俾一次喎，你點知嗰啲係乜鬼錢嚟嘅？我俾我仔翻學都50、20啦，一個星期。冇啊，佢都係50、20啊，50、20啊，15蚊啊，係我讀俾你知啦，唉，好煩啊，真係。姐姐啊，走咗啦，姐姐玩嘅，你都唔在乎個4000幾蚊去追到人哋個老婆咁樣啦，係咪啊？我走咗啦。佢仲要話揾律師去嚇佢啊！小袁，你俾佢去啦，話俾你聽啦，有鬼人去代理佢啲咁嘅案啊！佢追人哋3000蚊啊嘛，律師費都唔止3000蚊啦。 4000啊，13蚊、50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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蚊、40蚊、50蚊、30蚊、20蚊、20蚊、20蚊、5蚊、30蚊。真係疏疏地嘅，唔係假嘅。小婉姐姐，你信一個男人同佢出去玩，一啲錢都冇使咩？扯平嘅啫嘛！你睇下個女嘅朋友，嗰個抖音上邊，佢日日都係早上51點幾鐘去玩，下午3、4點鐘去玩。仲係隔日嘅喎，翻一翻佢個抖音，佢好似唔使做咁樣喎，真係可以陪人哋陪飲陪食有得食嗰種人嚟嘅喎。佢絕對唔係廣州嘅，佢有可能係第一個老公或者有可能佢曾經嫁過去廣州，但係佢絕對唔係廣州嘅口音。唔係呢度附近嘅。絕對唔係啊，佛山都唔係啊。我夠膽講佛山都唔係，聽得到嘅有啲都尾聲嘅，真係都唔係都。算啦，你咪當蝕咗嗰啲鴨飼料咯，係咪啊？佢根本都冇俾過鴨飼料，好冇？咁啊係啊，隻鴨仔自動游上去嘅。唔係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嗰個男人翻嚟咩？走翻嚟啦。個男人都好聰明嘅，話俾你聽啦，因為佢知道同佢講說話冇辦法講得清楚，佢索性一句都唔講啦。唔知點算，其實佢老婆都係啊，我真係噶，小袁，我都係嗰啲咁嘅人嚟噶，我真係覺得咧，我同一個人糾纏，我同佢將一句說話，我點樣講我都講唔清楚嘅時候，我索性一句都唔講啦。唉，送首歌俾你哋咧，難受啊！我今日聽到我聽到嗰個5個女嘅，嗰個5個女嘅，佢知道我直播間嘅，佢成日刷我視頻。其實呢個女人其實好唔善良嘅，真係非常之唔善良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即係你睇到人哋5個細路，你都即刻打退堂鼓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嗰幾千蚊咪算咯。帶埋5個細路走去同個男人一齊喎，佢咁樣都講到說話嘅喎。呢啲人話人哋5個細路點算啊？佢叫冚唪唥帶走佢喎。其實佢唔係想要個男㗎，佢係想要啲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阿波包咩啊？佢哋講嘢俾人哋 cut 咗落去。我冇講嘢。